係咁要梳一梳我個滿滿嘅黑芝麻俾你睇。我而家做完之後，我摸上去咧係滑㗎，佢連我呢啲毛孔位都幫我鉗埋。鉗清之後咧，仲會額外送埋一個水柱精華導入俾我哋，而呢一個咧亦都係爆水到不得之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印象啦。咁今日咧專程嚟到呢一度啦，咁我梗係扮靚同埋 keep 翻副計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咧做一個無痛鉗清先嘅。咁幾時咧我都同大家講啦，無論你搽幾靚嘅護膚品，用幾靚嘅儀好多，咁咧我哋一定係由根本做起。因為如果你個底層個毛孔都唔乾淨嘅話，你之後點樣可以用啲靚嘅嘢咧？係咪先？係啦，你搽乜都冇用啦，根本就唔吸收。係咁而家我特登過嚟呢一度咧係做呢一個無痛鉗清，呢一個咧同平時一般嘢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呢個就真係唔同啦，同埋佢有逐個毛孔幫我哋鉗啲污糟嘢出嚟。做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張紙巾咧好多啲黑芝麻喺度噶，咁我試過效果都係幾震撼噶，所以呢個一定要試。同埋咧呢個今次真係唔貴喎，性價比係極高，講緊都係幾百蚊一次嘅啫。而呢一個treatment咧係絕對男女都適合噶。咁我唔講咁多廢話啦，我而家就真係要幫我清一清我啲黑頭仔先。Let's go！ 你睇下我而家我喺度出賣緊自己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冇化妝冇剩嘅，我個士多啤梨鼻。有咩感覺㗎？呢度有啲嘢吉下鼻啊，痛唔痛啊？唔痛㗎。有冇啲好爽嘅感覺？有少少啦。我睇見你好多好似士多啤梨咁樣，咩夾啲粒粒出嚟。我而家睇唔到啊。咁好啦，啱啱咧我就已經探完嗰個鉗清啦 ，OK 嗱，咁啊係咁要梳一梳我個滿滿嘅黑芝麻俾你睇先。咁而家咧我鉗完之後咧，最大嘅 feedback 個感受咧，而家分享翻俾你哋聽啦。其實咧，因為平時咧我摸上去自己個鼻頭度咧，好多士多啤梨啊，你會 feel 到粒粒突突嘅，好唔平滑嘅。我而家做完之後，我摸上去咧係滑㗎，即係冇嗰啲粒粒突突，因為啲污糟已經鉗咗出嚟啦嘛，已經係而家真係非常之乾淨，我個鼻頭。個鼻翼兩邊係啦，佢連我呢啲毛孔位都幫我鉗埋。咁我鉗嗰個過程大概30分鐘左右啦。咁當然啦，視乎一個人情況啦。咁可能有啲朋友仔嘅月球表面嘅，去到有炎症嘅問題嘅，下巴面啊、額頭都好多嘅。咁你到時自己再決定需唔需要加時啦，知唔知 ？OK 係啦。咁我而家做完呢個鉗清之後咧，咁呢一度咧，而家呢個 treatment 咧，仲會額外送埋一個水柱精華導入俾我哋嘅，即係鉗完乾淨啦，咁梗係要補水啦。咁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爆水到不得之了。做完之後咧係滑溜溜，勁有乾澤感嘅，係啦，咁就唔講咁多廢話啦，我而家要做埋佢啦，已經。咁好啦，啱啱咧已經做咗嗰個無痛鉗清啦，然之後跟手咧亦都做咗個爆水精華導入嘅，跟手最後做咗一個軟膜。我想講咧，呢一個 facial 咧並唔簡單啦，因為我單純開始咧係諗住一個就咁一個清潔嘅啫，但係咧我想講做完個清潔之後，我而家個皮膚係勁水潤嘅，因為佢嗰個爆水再加埋個軟膜咧相結合俾咧，我想講而家我個皮膚咧直情勁乾澤啦，毛孔細咗啦，係啦，直情摸上手係嬌嫩咗，同埋成個膚色係白淨通透咗勁多咯，我想講係啦。咁嗱，好啦，去到最後咧，亦都有一樣嘢送俾大家嘅，就係呢個噔噔，呢個咧係一個 AI 嘅專業嘅皮膚分析嚟嘅。咁呢個咧完全係可以幫大家度身訂做一個啱你、屬於你嘅一個 treatment嘅。呢個係完全可以幫到大家。記得啦，一定要 join 我呢個 plan 啦。